好，歡迎大家收睇，我係小提琴手葉兆熙。今次咧繼續會睇下 Suzuki 第二冊嘅幾首曲。Brahms 咧係一個德國嘅作曲家。咁大家如果有聽過布拉姆斯咧，咁就係佢啦。Brahms 嘅外形咧，大家如果有睇相就會好印象深刻。點解呢？因為咧佢係留咗一把好大嘅胡鬚，啲胡鬚又白啊咁樣。可能大家會以為佢係一個好大年紀嘅作曲家，但其實唔係，因為佢過世嘅時候咧，先不過60几岁。不如我哋睇翻Brahms 的作品。 Brahms 是一個我最喜歡的作曲家。為什麼呢？我覺得 Brahms 的樂曲有什麼特別呢？我們在這首曲裡面，我們會看到其中一件事。 Brahms 的風格呢就是很溫柔。你聽他的樂曲呢，其實不單止是這首曲，就算是他寫的交響曲啦，他寫的 Sonata 啦，他寫一些很大型的寫給樂團的作品，一些 chamber music， 你都看到這個特質是很溫柔，其實跟他的個外形是都幾大分別的。你看到他的外形很一個很傳統的，或者可能你想起德國人就會想起他很嚴肅啊，他兩堂眉呢，他堂眉呢是咁樣向下，跟住又好大把胡鬚，一個好嚴肅嘅聖誕老人。咁但係你聽佢嘅樂曲咧，你完全聽唔到呢啲咁樣嘅感覺。佢係好似成日都係同你傾緊偈咁樣嘅。講下 Waltz， 最出名嘅 Waltz 當然就係藍色多瑙河啦。但是 Brahms 的這首 Waltz 又怎樣呢？其實一開始呢已經是好像跟你說話一樣。我覺得這個特質呢是 Brahms 所獨有的，是在他每一首作品呢你都可以找到這樣東西的。大家拉呢首歌嘅時候咧，睇下聽唔聽得到，睇下感唔感覺得到。佢唔會係永遠唔會係盛氣凌人嘅。即使係一啲大嘅、好大聲嘅樂段。第二首我哋睇下 Handel Borpre。Borpre 咧係法國嘅一種舞曲啦，係偏快嘅舞曲。咁雖然大家見到咧呢首曲啦，寫住四拍啦，Common Time， 但係咧試下唔好想它一個巴四拍，本來我們應該是當個速度，每個一拍的速度是1、2、3、4，但我們拉的時候呢，我們試下不要數1、2、3、4，我們試下數用兩拍去數，所以是1、2、1、2。講回為什麼我們即是分別是什麼，其實大可能聽到其實速度差不多，1、2、3、4，1、2、3、4和1、2、1、2，但是如果你數1、2、3、4的時候呢，你是無形中加了很多蹦牆在一個小節裏面。那個分別就是數四拍的時候呢會難很多去想一個長的拉一個長的樂句。1、2、3。1、2、3、4，但如果我數，我用兩拍去當為一拍咁去數嘅話咧，就會因為我哋嘅目標係想做一句長嘅樂句，幾長啊？四個巴為之一個長嘅樂句，即係頭先開始啦，去到我啱啱完呢，這個就係一個 four bar phrase。啱啱係 diminuendo 最細聲嗰度，然後又係下一句又係一個 four bar phrase。
如果是數一二三四的話呢，譬如啱啱頭先嗰啲半拍咧，就會變成咁噶咯喎。一聽到個感覺完全都唔係嗰回事，咁所以我哋做嘅就係喺嗰個 phrasing 嗰度睇下點樣去拉得好聽啲。最後我哋睇嘅係 Paganini 所寫嘅 Theme from Witch's Dance。留意咧呢首曲一開始嘅時候寫住嘅速度嘅指示就 Andante 行板。行板行路咁樣嘅速度，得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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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錯咗兩樣嘢嘅，第一嗰、那個第一個音唔夠長，然後第二個音咧就長過頭。亦換言之，第一個音咧係用得太少功，但係第二個音有好多功喎。就調轉咗啦，應該係點樣係？係長短長，我講長短咧，只係相對，唔係話哦長就一定係全用曬全功。短就係點？唔係咁樣，係相對。平時我哋半拍，我哋又唔會話真係用好多功嘅，所以反而係之後嘅嗰一個 semi quaver。之後個 semi quaver， 如果你想用少啲功，或者真係用好少功，咁有啲咩要做嘅咧？就係唔好用曬成隻手臂，只係用手腕甚至手指去做。準備好，同埋啦，你見到個音咧係有 staccato。然後準備好啦，或者我試下喺上半上即係上弓嘅時候做，得得，只係用手腕手指。如果我唔係用手腕手指，用曬成隻手臂，做唔做到呢？係做到嘅。咁但係咧，你會令嗰個 semi quaver 嘅音咧太重啦，同埋好容易咧。會是用多了功，你以為你自己做到，但其實是兩回事。我們是想是哒哒哒哒哒，我們想這樣，我們就不是哒哒哒哒哒。第二件事，我想大家那個一拍呢拉足它，即是第二個小節哒，可不可以拉這個音的時候呢數住兩個半拍哒哒哒哒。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咧，拉呢首歌嘅人咧就會變成受咗第二個小節嘅第一個音個半拍影響，變咗嗰個一拍咧係唔夠長，係唔足一拍。如果我哋想呢個音呢、這個一拍係足一拍嘅話，最好嘅方法就係我哋數住兩個半拍，得得下得得下得。我哋如果唔數半拍，我哋淨係數一拍嘅話，得得得。總係嗰一拍係唔夠長噶，得哒哒啵啵啵啵哒哒啵啵，然後再做多一樣嘢，大家睇下咧第六個小節同第七個小節。咁你話冇啊？第六個小節咪又係半拍，然後 rest 再一拍。我又講一個情況就係、是、通常會點樣呢？我啲學生拉到呢度嘅時候，其實又係同前面一樣，就係喺個長音嗰度咧冇去 subdivide。如果可以利用之後的三連音去 subdivide 的話，那你就知道那個一拍應該是拉幾長了。所以加埋應該是變成這樣了，一二三，可能我頭先都有少少衝了，一二三，這個是我自己覺得你想將那個節奏拉準的方法，就是早一點去準備。